今日開箱係唔係開電腦，係開手掣啊！哇！呢個咧出咗2年，而家先嚟買，會唔會太遲啊？係 Genkin 同埋 Barbidoo 嘅合作啊！Genkin 咧，我上網查明係元氣，但我斷估佢唔係元氣壽司啩？係啊，同名同姓啫。係啊，呢個想買好耐，結果我真係忍唔住，係1蚊都冇減過，仲要係咁加價。唉，算啦，忍唔住啊！真係，啲人話早買早享受，遲買平2嚿。我而家早買係早享受啊，遲買貴幾嚿啊！黐線。好 OK， 咁而家準備要開箱，唔小心篤咗個 app 出嚟先。係啊，得死火，可能要轉一轉畫面先。咁揀呢個手掣原因係因為佢可以袋咗落個袋度，同埋算係最好揸嘅。我有啲更加細嘅手掣嘅。好，咁你而家開箱。係開箱先。一個盒打埋佢。嘿，開埋。哇！真心好靚，有 feel 啊！真係，以後啱嗰啲咧，唔好諗啊，即刻買啊！唔好嘥氣啊，真係。係咁咧，以後啱嘅嘢唔好諗，即刻買。哇！真心靚，有驚喜。哇！哇！好正喎！如果咧佢教埋你啦，如果你 PC 同埋 Steam 用咧就咁樣 connect， 如果 Switch 用咁 connect， 如果你手機用就咁樣 connect。哇！幾正喎，好細心喎。係啦，但係我屋企有啲咧，即係渣嗰啲係就咁撳嗰隻就得㗎啦，就唔使睇有乜說明書嘅。好輕啦，呢嚿嘢係輕到不得之了。咁上面咧撳下啲掣先啦，我哋好柔軟嘅呢啲掣係好正嘅。跟住呢度有個叫做 Turbo Fire， 跟住呢度有個唔知係咪 Home 啊嘅掣啦，而家左下角上面就係一個 Connect 嘅 WiFi Connect 嗰個掣，有個 Type C 插電啦。跟住係幾靚嘅，的確係呢個 R 啦，呢個係 R2啊。R 同 R2啊，明嘅啦，撳下先 ，OK 嘅，絕對係冇買錯，只有買前唔會買錯。跟住咧，試下呢個掣先，好撳嘅都係，好 perfect。呢個蘑菇頭啦 ，OK。嗱，蘑菇頭咧最就忌咧拖落嚟線開嘅，咁呢個算係好唔錯噶啦，呢個手感真係。跟住呢度有個保護紙，搣鬼咗佢先。唔要啊，掉佢入咗。跟住咧就係咁樣撳下。咁而家再睇下呢個箱入邊仲有啲乜嘢先。就得貼線嘅啫，跟住冇啦，即係都可以掉佢嘅其實。拜拜 GG 啊！好，咁而家試下 connect 下佢先 ，connect 撳呢個啦，跟住就 WiFi、Bluetooth， 跟住咧要撳嗱頭先講到啦 ，PC 嘛，撳個頂掣，按住呢個掣，再撳呢個頂掣，試下先，睇佢 connect 唔 connect 到啦。咦？唔通冇電？係，佢係冇電嘅，咁唔使試 connect 啦。好，而家個機冇電啦，就插住，但係一插落去咧就已經 detect 到，咁啊玩下啲遊戲試下個操作啦。係幾好撳嘅，
見到係啦，係，呢度有兩個掣啦，整咗佢先，取消好似呢個。咁咧，佢唯一有少少就係冇 ABCD，但係因為有陣時 Switch 啊、電腦啊嗰啲 ABCD 咧同 Xbox 啊、PS 嗰啲 PS 都冇 ABCD 啊，係會亂咗。咁所以咧，冇 ABCD 都唔係完全有問題嘅，反而冇咧，你記個位咧可能更加適合。都因為佢另外嗰個咧冇光嘅，呢個有光咧，有少少夜晚咧雞碎咁多微弱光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幾加分嘅。同埋佢 turbo 嘅時候咧，佢係會着嘅。但呢啲 game 啊試唔到 turbo 啦。咁只可以話即係比想象中好好撳，認真。聽下聲先，見到啊，有啲料到㗎，呢嚿嘢係唔係呃你錢㗎？好，超輕嗱，揸落去咧，其實你以為好跣手咧，但係你兩隻手揸落去咧，呢個圓形嘅揞住你呢度咧，係好 fit 位嘅，係啦。跟住我用過其他再細落去咧就搞唔掂，再細再薄我都有，係啦。但係呢個真係最好，薄嗰啲咧嗰個蘑菇頭好容易好難出㗎。呢個係完全係細到極致而做到你想做到嘅嘢，冇犧牲你個靈活度，亦都唔會好嘥位，係啊。同埋呢兩個掣咧好撳，係啦，轉到嘅呢兩個掣係啦。咁同大冇得比啦，但係呢個夠做啦，呢嚿 perfect 100分，早買早享受。